豪仔咧就喺自己嘅 YouTube 頻道咧就擺咗一個叫做銀獎，咁好快 YouTube 攞獎啦，威威啦！究竟呢個銀獎係乜嘢嚟嘅咧？喺呢個高光時刻咧，令我諗起佢個歌李榮漢，哇已經神隱咗咧。其實喺思明喪禮之後冇出現公開場合，淨係出咗張拜佛相啦喺月頭。喺呢個高光時刻嘅時候咧，我就好想回望下阿漢哥同佢兩兄弟。跟住我同大家一一拆解，歡迎大家嚟到新世界，我係新。中意我內容嘅朋友請 like 同 subscribe， 多謝大家。好啦，講下豪仔攞嘅銀獎係咩啦？豪仔攞呢個銀獎咧，其實係一個入門級嘅獎項，只要你達到呢個10萬嘅訂閱者咧，你就會得到呢個銀獎。咁可以講咧，呢個銀獎咧係一個成功嘅 YouTuber 啦、KOL 嘅入場門檻。咁其實佢重啟只係個幾月，佢已以光速攞呢個獎咧，其實真係好勁。咁而家係有幾勁咧？大家都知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就想講下李榮漢佢嘅哥哥。我話李榮漢一直都冇出現過，冇回應。點解啫？其實我真係諗唔到佢有咩講。佢過往點解可以口唔停，不停去講？雖然嘢都係講錢啊，都係懟下豪仔啊、謀啊、鼎爺啲錢啊，即係要踢爆個細佬各樣。佢空間其實來於鼎爺唔講。鼎爺點解唔講咧？當時因為思明在生，佢唔想個即係佢一生最愛嘅人唔開心，所以佢一直都冇講。所以佢一揭露咗出嚟嘅時候，佢哋嘅第一反應，其實第一次揭露咧，其實應該係喺6月初，月底6月初，就喺星島嘅好簡短嘅訪問就揭露咗咧，隱瞞死訊10日，同埋不斷供養大媽，每個月5-6萬，另外大媽不停咪攞錢，攞咗差唔多200萬。到呢度之後咧，已經大鑊㗎啦。咁跟住有3把刀就打俾佢，就問佢做乜講呢啲嘢。梗係啦，你踢爆晒佢啊嘛！鼎爺答案咪講事實有咩問題咧？咁佢仲有咩空間出嚟講嘢？過往嘅空間就因為鼎爺唔講嘢，咪你同豪仔，你懟阿豪仔，豪仔又解話；你懟阿豪仔，豪仔再解話，就係咁啫嘛。咁而家仲有咩空間啊？去到鼎爺有翻精神，去到6月中做咗東周刊嘅訪問，一路鬧個仔各樣，揭露佢嘅有幾不孝，跟住仲要脫離父子關係，再去到講一次都唔夠，去到 TVB 再講一次，未夠，去到如一再講一次，講清講正啦，數臭晒李榮漢啦，簡直已經係地底泥嚟㗎。你係李榮漢，你仲有乜嘢可以講咧？冇。其實我都諗問晒佢，除咗出嚟道歉完都冇嘢可以講落去。其實過往李榮漢係好小心㗎。如果大家有熟知睇阿李榮漢嘅新聞咧，其實李榮漢只係透過友好嘅傳媒咧去發放嗰啲信息嘅。邊間友好傳媒？如果你追開咧，其實應該知道。咁因為好小心，佢驚咧啲人會傷害到佢，要掌握到個包裝啊，或者個取向。咁但係去到今時今日，幾友好嘅傳媒都包裝唔到你㗎啦，真係包裝唔到你㗎。你有咩包裝啫？全世界都當你地底泥不孝子。仲有咩好講？李契媽90幾歲嘅黃夏蕙啊，有傳聞話佢咧借錢俾你去印度啊，佢都即刻劃清界線啊！即係已經話冇俾過你啊，話冇見過你兩兄弟。所以因為過往係經思明聯絡阿榮漢嘅，仲要講得好清楚，即係可想而知你係幾咁令人哋唔中意咧。其實父親節咧，你唔同阿鼎爺慶祝係好應該，因為已經劃清界線。我其實就好成日喺度諗，哇！咁你會唔會同你嘅仔慶祝咧？
咁你有兩仔一女啦，大嗰個其實係10歲啦，漢哥，即係大仔10歲，二仔應該7歲，最細個應該得4歲，女嚟嘅。咁你個仔咧10歲，唔知會唔會有機會接觸到即係鼎爺嗰啲訪問咧，或者睇電視又睇到咧？咁你可能小心啲，唔好俾佢睇到咯。唔係你哋真係唔識點答嘅，即係假定你個大仔啦，即係懂事啲啦，10歲，即係有機會接觸下 YouTube 啊，或者去上網啦。因為疫情之後咧，其實所有學生都必須懂得上網去上堂啊，因為嗰啲日子，因為你個仔都應該經歷過。咁問題嚟啦，但係如果你個仔睇到嗰啲片嘅時候，佢哋會問啊，爺爺點解咁講你嘅爸爸？哇！你真係點答佢啊？但係你又真係有機會，你又真係要同佢講嘅喎，即係好錫佢哋嘅爺爺點解會咁嘅？咦？點解叔叔咁講嘅？哇！李榮豪錫到啲仔女不得了，你睇李榮豪嗰個 Instagram，即係成日攬住啲仔女影相，即係合照都係。即係點解會變成咁咧？你點同啲仔女去交代咧？其實真係咁噶，你點對你爸爸咧？即係以前啲前人都講，你點對你爸爸，你下一代點對你？咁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或者點樣去解釋俾啲仔女聽咧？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？即係呢時啲刻咧，其實你即係我覺得佢應該一直潛水落去，因為佢唔適合蒲頭，亦都冇嘢講。而家淨咧做嘅嘢就係思明嘅遺產點處理。咁思明遺產點處理？咁啊呢一刻未水乾啊嘛，咁佢應該係唔會揾豪仔去傾嘅。仲有估啊，思明應該齋估，有剩低有啲即係首飾啊各樣啦，可能有啲資產啊物品都應該值啲錢嘅。咁佢連阿鼎爺隻錶都唔放過，佢自然會識處理㗎啦。呢啲對水乾嘅時候就要諗住買樓，就一定要同豪仔傾㗎啦。咁你唔係有死亡證大晒，因為其實我估阿豪仔應該攞住，因為死亡證其實只係一個叫核證副本嘅嘢，你要做翻齊啲手續，你係淨係親屬，你應該補領。咁律師應該會教佢㗎啦，即係教阿豪仔，所以豪仔冇再提呢樣嘢。問題係阿豪仔會唔會好寬鬆俾你喺度住落去啊？但係個遺產又點處理啊？你始終都要傾㗎嘛。咁到你水乾就自然會蒲頭啦，即係所以我覺得呢一時三刻我唔會見到你出現，你亦都冇嘢好講，你出嚟唯有同老豆道歉嘅啫，唔通你道歉又攞錢咩？水乾睇到你真性情㗎嘛，同埋你好快就睇到你老婆嘅真面目㗎啦。你而家係共患難，因為你冇咗嗰個泵水嘅人啊嘛。其實你嘅角色，李永漢你嘅角色不嬲都只係得一個身份，就係李家鼎個仔。根本上啲人都唔知你係邊個，淨係知你係佢個仔咯。但係你嘅認同感消失啊嘛，就係因為你嘅爸爸唔認同你啊嘛。你冇咗李家鼎個仔嘅身份，你係乜嘢都唔係。你憑咩去出戰立法會議員？即係當年2次出戰，咁一次退出，一次輸埋添啦。咁係咩身份？即係就係因為你係李家鼎個仔啫嘛。當你冇咗呢個光環嘅時候，你係什麼也不是，好悲哀。但係呢個就係事實啊嘛。事實就係呢樣嘢咯。正如你而家剩低嘅身份係咩？即係咪思明個仔？因為思明有一個好值錢嘅遺產擺喺度，叫咸碧別墅啊嘛。咁嚟緊係等睇點處理㗎咋，即係等睇你到底係咪傾偈，定一話係要對簿公堂去處理。唔係一時三刻㗎啦，都話阿李榮豪都講咗俾律師處理，但係佢唔會再講落去。咁我相信會係一個嚟緊一個焦點啦，就要等你少爺阿漢哥水乾咯，水乾之後就自然會諗資產㗎。呢個世界冇得傾。當你生存到嘅時候，你唯有將你嘅資產諗辦法去用。你連阿鼎爺嘅手錶都唔放過，你點會唔會成日諗住咸碧別墅啊？你都成日之前都同人講咯，將契喺你手度，大把嘢玩咯。咁其實阿漢哥咧，原來仲有後着嘅可以。咁呢個咧，其實我啱啱睇咗呢個危險人物2.0啊，翁靜晶嘅 YouTube 頻道。佢講咗咧，香港有一條條例咧，係叫做財產繼承括弧啦，供養遺屬及受養人條例。咁呢條條例咧，一般係喺呢個嗰個人啦，譬如有啲錢嗰個人咧，在生嘅時候供養咗一啲人，
人哋又唔知啊，即係舉例太太唔知，佢作為遺產執行人嘅人咧係要承擔翻嘅。咁一般咧就會係一啲情婦啊、年幼嘅私生子啊，就會引用呢條條例，就會向遺產執行人去維持翻而家嘅生活水平嘅。即係舉例，原來佢供養緊佢嘅情婦，應該無論你知同唔知都冇乜關係，仲要佢係有一個長期供養嘅證據，係3萬蚊個月。咁理論上佢可以申訴，用呢條條例去向佢遺產執行人申訴，要求維持翻呢樣嘢嘅。咁當然阿翁已經講咗咧，佢咁多年嘅做律師經驗咧，同埋睇翻啲案件，佢未見過兒子係用呢條條例去申請。佢話當然啦，喺而家嘅客觀情況啦，即係第一樣嘢係鼎爺係而家睇精神相當好，希望佢長命百歲。第二就係一般嘅供養咧，原來喺法律嘅觀點啊，係停止3年咧先至係成立到。咁係話目前佢停止供養咧，喺法律上咧係未足夠長。咁就即係佢供養者咧，被供養者亦都有權作出呢個申索嘅。咁究竟個兒子會唔會卑劣到用呢條條例去追咧？咁就真係要睇，好睇下漢哥點睇啦。咁另外更重要就係鼎爺要長命百歲咯。我真係原來有條咁嘅條例，我真係唔知。不過呢條條例最令人震驚嘅地方就係，即係阿翁已經講咧，係從冇卑劣嘅兒子係引用呢條條例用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只要鼎爺長命百歲就可以㗎啦。不過咧，阿翁已經講咗鼎爺一個好大嘅好處咧，就係佢透過傳媒啊，即係我講嘅4個訪問咧，佢已經將呢個同個仔嘅關係講得好清楚，交代得好清楚。咁對佢嚟講有一定嘅優勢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希望阿鼎爺長命百歲啦。咁今年係80歲，嚟緊係81歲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